哇！聽到呢單新聞真係好嬲啊！我哋個行業就係因為有呢班害群之馬，搞到冇得做啊！補貼你哋去大灣區創業，本來係一件好事，但係因為有呢啲咁樣嘅無良中介，整得我身邊有個朋友都係一樣啊，追唔翻條數。而家咧一大堆人咧上門網上開埋群組，立埋案添啊！我哋想講就係呢個行業本身收訂金咧係好正常，但係你唔可以利用呢個保證金走佬噶嘛。每間3萬蚊，100間都300萬啊，仲要未計後續嘅收費，所以真係無良啊！呢啲真係。呢間公司業務非常之多，但係咧我夠膽講，冇一樣做得成，搬過好幾次噶啦。我都唔想開名啊，但係自己查一查啦。如果再有苦主咧，歡迎你過嚟揾我。到底我哋同一般嘅公司有咩分別咧？第一就睇透明度啦。透明度就要睇下你究竟同客人簽嘅合約咧入邊嘅內容合唔合理啦。但我哋所有條款都會保障翻客人。當然我呢度睇下你有冇實質業務證明啦。如果冇足夠嘅申請資格咧，我哋係唔會幫佢搞嘅。跟住咧就要睇咧合理性啦。以前收3萬5萬咧，再多啲我哋都收過啊呢個訂金。關鍵係個客人可以申請到幾多？喂，大佬佢都批唔到30萬，你收佢幾萬蚊，佢會俾咩？唔會噶嘛，大家都係做生意嘅。我哋而家因為政府個比例縮減咗咧，我哋最低咧係收5000至1萬訂金咋。因為你諗下，你為咗攞補貼，你冇理由攞更高嘅成本去做呢個補貼噶嘛。